小朋友同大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日福音講道，耶穌同門徒講，人子嚟嘅時候，好似閃電一樣，由天呢一邊光到天嗰邊，大家都會見到。耶穌話：以前洪水時代，人人只顧食飯飲嘢，成家忙自己嘅生活，直到洪水突然嚟到，所有人都措手不及。耶穌提醒大家，將來天主嚟嘅日子都係咁，係你唔預計到嘅時間出現。佢話要好好預備，唔好淨係忙返工、讀書、打機、玩，要記得心裏面要醒醒定定，因為你哋唔知人子咩時候嚟。小朋友啊，其實耶穌係想同我哋講，天主嚟到嘅時候係突然間嘅，但唔需要驚，因為佢最想嘅係見到我哋準備好，心裏邊乾淨，充滿愛，好似老師突然巡堂。如果你一直都有認真做嘢，就唔怕噶啦。耶穌話要醒醒定定，意思係我哋每日做少少好嘅事，唔發脾氣，唔講大話，肯幫人，肯祈禱，咁我哋嘅心就會越嚟越準備好，隨時歡迎天主。今日我哋可以諗一諗，我有冇努力做好一件細細嘅好事？我有冇試下唔亂發脾氣？我有冇記得感謝天主？耶穌最中意嘅係我哋一點點進步，唔需要一次過變到好完美。佢想我哋用一粒溫柔嘅心，慢慢學識去愛。主耶穌，多謝你今日教我哋要醒醒定定，求你幫我哋嘅心變得乾淨、柔軟同充滿愛。當我哋做唔到嘅時候，求你扶住我哋，令我哋每日都更似你一啲。阿們。